大家好，我係 Edwin，今次帶大家去三家村。去三家村其實都好方便，喺尖沙咀、觀塘、牛頭角可以直接去到三家村避風塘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準備咗3.6米手竿，喺某寶買一送一，38蚊。之後係3.6米七星標吊組0.8號，17蚊10嚿。跟住雞蛋同埋麵粉20蚊左右啦，咁就可以玩足一日噶啦。跟住先拆咗吊組先，一卷其實我已經綁好晒嘅啦，入邊有晒鈎啊，有晒七星標啊，有晒個原皮嘅啦。咁啊拉晒出嚟先，拉晒出嚟之後咧，會見到有個圈圈同埋一粒豆。新買翻嚟嘅手竿咧，會有棉線嘅，你會見到有一條棉線喺度。咁要將嗰條棉線咧打一個結，之後咧就將個圈圈套喺個結嘅入邊，之後就將嗰粒太空豆推到落去嗰個竿嗰個頭心嗰個棉線嗰度，之後拉實佢，咁佢就棘實噶啦。係我哋開竿呢，就手竿就向指住個天，拉到去頭心嘅位置，會有個節點，輕輕用力卡住佢，用力向上推，咁佢就慢慢會棘實噶啦。跟住一路向上推，每一個節點都要用少少力向上推一下，咁佢先會卡得死嘅。如果唔係，佢就會好快會跌落嚟啦。之後將浮豆逐粒咁向上拉。浮豆同浮豆之間有少少嘅空隙，咁比較喺個海度容易睇到嗰個魚身。之後我哋將個原皮打開佢，搣開佢，搣剩最後一個圈。搣剩最後一個圈之後呢，就剪咗多餘嘅出嚟，之後就用手壓翻實嗰個原皮，如果唔係佢就會跌出嚟噶啦。原皮呢係我嚟較重量嘅，咁要視乎個釣場環境啦、水流啦、個深度啦去調校嘅。咁我哋呢就可以試下個水深，睇下啱唔啱。如果個水深係啱嘅話呢，咁就好似幅圖咁樣，有3粒豆呢會喺個海上面嘅，有3粒豆呢就喺個海嘅下邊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掛餌啦。
咁搣少少麵粉出嚟，啱啱好咧包住嗰個魚鈎嘅份量就 OK 啦。之後咧，用少少力壓住嗰個魚鈎，包住佢，之後用兩隻手指捽下去，捽到佢變咗一個條狀。之前嗰啲可能太細睇唔到，我哋今次放大嚟睇，係啦，咁清晰見到啲浮豆喺度啦。見到浮豆向下扯，即係有魚訊，咁我手腕微微向上抽，咁就抽到佢㗎啦。